家家食奶係比較乾淨咗，我覺得乖咯。最叻係家家啦，點解你個細佬咁㗎？成個山水畫啊！佢仲唔瞓喎，冇人陪佢玩，佢都係瞓唔着。佢話睡不着。嗰個樣好似都係瞓，即係佢睇個樣好似都係。又去嗰個門口嗰度，咁我哋就影唔到佢，自己喺度點地。投放一啲竹葉俾佢。德德話我無聊到要自己喺度點地啦，完全冇人同我玩啊！佢話家姐喺樹上瞓覺啊！睇下家姐幾得意，我的天！好似係換咗啲筍筍俾佢食，跟住佢先肯食。竹葉就唔鍾意。
嗯，佢就成日食。係啊。玉榮話：今朝食信信已經養刁晒我嘅胃口㗎啦，塞啲竹葉出嚟我係唔會理你嘅。我開始喺度揾筍皮啦。對，佳佳在睡覺。唔通佢要上去揾家姐？真係佢要上去。佳佳好可愛呀、這個角度看，她每次睡覺歪着頭，這樣就特別萌，獨立不了一點。嘉嘉話：嗱，你唔好搞我喎，我打你㗎。
家姐話我要瞓美容覺，美女係唔可以瞓唔夠嘅。細佬有肚腩，咁梗係啦。睇下佢今朝自己食咗幾多筍筍。揾個舒服嘅姿勢瞓覺。